Judy。咁今個星期咧個 topic 咧就比較特別嘅，咁我哋呢個 topic 咧就係嗰個開放式嘅集資啦，咁亦都非常之有限，我哋有邀請咗我哋嘅創會主席Duncan咧，同我哋一齊分享呢個 topic。早晨。哇！呢講咩集資係咩嚟㗎嗱？好簡單嘅啫。頭先 BNI 講開咧，我哋要終身學習啊嘛。咁我哋入嚟傾生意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好多嘢之前都唔識嘅話咧，入到嚟講點解要做啲咁多嘅開放式集資啊、咩大章啊咁多嘢？點解要咁做咧？其實頭先我睇到主席講咧 ，BNI 有幾多人啊？知唔知全世界主席32萬人啊！32萬人。我哋去到世界唔同國家，去到唔同嘅地方拜訪 BNI 嘅會友咧，其實都有一套 BNI 嘅文化喺度，教大家點樣去傾生意，點樣去系統化佢。例如個章帶喺邊邊啊？右手邊。點解帶喺右邊咧？其實點解帶喺右邊係咯？點解唔可以帶喺左邊？我帶喺中間肚腩得唔得咧？其實咧有啲咁嘅規矩嘅喎嗱，我哋握手嘅時候，嗨你好，係啦。咁你知我食見到咁多人咧，有時都唔記得對方個名㗎嘛？咦，Judy。近近啲望到喎，嗱見到冇邊個啊？係啦，其實就係咁樣，俾人覺得好近距離望到佢個名同埋點樣交流啦。係啦，呢個就偏帶喺度喎，唔好帶心口喎。點解冇帶心口啊？帶心口買你條低胸嘅衫，我哋就好尷尬，睇唔到你個名啦。呢啲都係唔好㗎啦。呢啲就驚咧話俾你聽，你要做啲乜嘢。好啦，到集資嘅時候，我哋唔係咁樣企嘅喎。咁樣企嘅時候，我哋傾偈嘅時候，我哋做咩專業啊？烘焙點嗰啫，關我咩事咧？同我冇乜關係喎，但係冇咩同佢講喎，好似咁樣變相嚟講咧，到你想離開嘅時候有啲尷尬啦，係咪啊？咁我哋咁樣個開放式集資咧就係咁樣斜斜地60度，60度有咩作用咧？烘焙甜品啊，我即刻諗下，有邊會有想同烘焙甜品合作嘅咧？不如我揾下，其實我Bruce，我介紹我朋友俾你識，咁你可以入嚟，企過嚟，擺下嚟先，係啦。嗱呢個做烘焙甜品嘅，可能都需要嗱你企度，係啦，你又開放式集資咯喎，係啦，咁到時咧，我哋就更加開放啦，就可以咧容納更加多人入嚟啦。嗱，其實咁樣嘅作用有咩作用咧？我就唔使一個朝頭早淨係同一個人講嘢，我可以喺唔同嘅時間同唔同嘅人去揾更多唔同嘅嘉賓去了解同認識。咁啊嗱，呢啲都係一個 BNI 嘅好少嘅一啲好 minor 嘅一啲動作啊一啲嘢啦，但係你學咗之後，你去到唔同嘅地方參加唔同嘅分會，識唔同嘅人，你就可以更快、更有效率咁認識咁多人啦。呢啲都係其中一啲 BNI 嘅終身學習嘅一啲 hints 啊。其實仲有更加多嘅嘢喺 BNI 上可以學到嘅。咁希望大家今日聽到開放式集資之後，將來你傾生意嘅時候都可以諗下點樣可以幫更多會友或者更多嘅生意，好唔好啊？好，唔該晒。